權謀六個法則啊，第一個咧就係咩啊？道家道學啊，做事咧就好似打太極咁，自我感覺良好為原則。權謀家做事咧就好似打黑市拳，唔理3721，總之就係打到對方為原則。第二，上等人咧就定規則，中等人咧係利用呢套規則，下等人呢就係受規則所限，受規則接受規則。第三，規則呢一套嘢呢係食物鏈頂端嘅人為食物鏈最低端嘅人量度身訂造。四，世上有兩套規則，一套在明，一套在暗。明嘅規則一定係咩啊？光鮮嘅，係嘛？講仁義智信嘅，底嗰套先堅嘅，底嗰套咧就係講咩啊？利益計算，遵守明嘅規則，只會讓你咧就好似只會讓你做隻羊嘅啫。只有熟悉咩暗規則，先會讓你富貴成為狼。第五，每次獲得最大利益嘅人啊，OK，都係啲唔守規則嘅人啊，或者係充分利用規則嘅人。嗰啲死守規則嘅人呢，一係多數都係做犧牲品，一係咧就俾人踩住上。第六，人響社會啊，其實係咩啊？陰陽都要有，就係又要講規則，又要識唔講規則喎。如果係咩都唔講規則，咁一定會失敗。但係如果係咩都講規則咧，又難有咩成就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個世界係必有陰陽兩面嘅，唔係淨係得陽面。公司定規則係嘛？明嗰套一定係話唔准遲到，遲到每分鐘罰幾多幾多，呢套係明嘅，係嘛？公司點點點呢啲嗰啲，每個銷售員只能夠攞幾多幾多 %，遲過幾多，有好多唔同嘅噼里呱啦嘢，係嘛？但係底嗰套咧，如果你氹得老闆開心，如果你有呢樣嗰樣咧，又會有唔同嘅。一切呢啲都係人定出嚟嘅規則，規則都係人定出嚟，係嘛？定嗰個其實就係要保障自己，呢個上層啦。中層經理嘅，你係經理嘅，你一定要保證你條 team 下邊嗰啲人要守呢套規則，因為你幫老闆賺錢嘛。你幫老闆賺錢，老闆開心，你先會開心噶，係嘛？所以呢個世界係必有上中下，係嘛？最守規則嘅，你亦都係需要最守規則嘅，就係下等最低層嗰班人，係嘛？權謀就係教你點解你唔守規則，你時守時唔守。當你係一個好聽話嘅人，完全係冇攻擊性嘅，完全係冇侵略性嘅，完全係乖乖聽話好好先生嘅話，你係任人魚肉，你就係自己為自己去訂立規則，係嘛？咁你咪不斷去幫自己做下等人咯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咩都有陰同陽，唔係淨係要做死一套嘅。所以一開始就係話道家做事咧，就係將太極拳自我感覺良好就得啦，係嘛？咁係咪自我感覺良好就得咧？權謀家咧對應嘅咧對相對嘅咧係打黑市拳，即係咩啊？唔理你踢陰又得，撩陰腿又得，乜都得，插眼乜都得，總之係打到你死就得啦。你而家係要兩套都要做，要每次獲得最大利益嘅人咧都係咩啊？唔守規則，或者係咩啊？識得點用規則嘅人。你唔單止係做得好數，你而且仲冧得老闆掂，老闆仲唔得你死。有時老闆其實都好忌嗰啲 top sales 噶嘛，你咁叻，點解啊？驚你走咯。有時你咁串，係嘛？
可能你係一個好犀利嘅廚師，好犀利嘅廚師，你老闆冇咗你唔得嘅時候，又或者係嘛，老闆係咪就你啊？就住你幾分啊？但係若果你乜都好好聽話嘅，老細係唔怕你走啦，係嘛？打死佢都唔怕你走，因為佢知你聽話嘛。咁又死喎，老細太忌你，太妒忌你，太驚有一日冇咗你，佢要防你嘅時候，咁又死喎。咁係咪要兩邊都要做？係咪陰陽都要懟落去啊？如果你太跟規則又死，太唔跟規則唔使玩添啦，直頭係嘛？中意翻就翻，唔中意翻就翻，老細一早炒咗你先啦，係咪先？啊，所以呢度有一套陰陽嘅學問。